行啦！今次嘅任務咧，就要將呢條村打造成為最啱情侶去嘅度假勝地。明。呢度似鬼片片場多啲喎，邊有女仔會想喺呢度拍拖㗎？不如改做靈探好啲喎。呢啲咁容易令人手心冒汗同埋心跳加速嘅地方，梗係最容易產生愛情㗎啦！呢個公寓一睇就知有潛力啊！單身即地獄啊，睇過未啊？我嫌呢度唔夠地獄添啊！乜錢庫龍唔使你救咩？唔係啊，而家咁多人睇真人 show，日本嗰套啊有2層都咁成功喎，龍村長嗰個有3層啊！人哋2層都有3 pair，我哋3層至少有5 pair。我同 Jackie 咧就湊夠1 pair。我問埋士多得㗎啦，佢 OK。Sugar，呢條仔終於有啲用啦，你叫佢嚟啊！佢成日話唔可以同觀眾太近嘅，不過我試下問下佢啦。我哋而家咧座底有3 pair 啦 ，Anna， 你揾你阿 Sir 陪你啊！你唔使理啲人渣啦，你揾個同學仔陪你得㗎啦。Sorry 啊，中學生談戀愛呢件事已經觸碰咗我嘅道德底線。今次呢個節目我係唔會參加㗎。你上次同 Bobby 仔都得啦。你識唔識㗎？上次係傳緋聞，今次係真人 show，呢個係原則問題。但係我哋唔夠人啊！唔緊要啦，剩翻我呢個湊夠佢啦。你紅咗㗎啦，要學識自己做決定。陽光啊，嚇死人啦！我就走㗎啦。咁嘢，自己一個女仔小心啲啊，早啲走啦。咪住先，你講真係走啊？點解啊？我已經喺呢度畢咗業㗎啦，無謂再留戀 YouTuber 呢個身份啦。捨得㗎啦 ，Bobby， 唔使挽留我啦，你保重啦。仲有咩瞞住我啊？我冇嘢瞞過你啊！2個人拍拖有咩唔俾人知啊？想啦，同你嘈啊！點解我每次都係最後一個知嗰個啊？我都係 channel 一份子嚟㗎。